有私人身份同你講嘅咋，真係而家。我唔會俾佢之後都。我知你唔俾，但係佢基本上已經過數俾我哋㗎啦，銀行嗰邊已經。我唔知啊，我會同菲律賓嗰邊講。咁你睇下你點，但係你真係我唔知你部機而家點，因為我哋而家真係部機我唔會攞走嘅。你唔攞走，不如你攞走。因為知道，因為消委會今日都收到通知，等等先啦，我睇下佢哋點先啦。都係俾現金我。個盒係你㗎。呢個係分嗰部機嘅。點解呢部本身係你嘅？你帶咗部機啊？因為你擺低咁多呢片冇嘅真係。我今日唔會攞，因為反正都係。唔係意氣用事嘅，即係講緊帶咗部機，因為始終你部機擺喺度，我哋真係變咗，我哋錢係照收，但係你部機擺喺度冇意思嘅，真係冇乜講。我同 cut 聲就講我會 cut 數咁即係啲千零蚊咁，我當唔爆教訓咯。唔關事，唔關事，唔係啊。同埋即係我冇諗過永成你離開咗咁耐咁，其實即係對消費者一啲保障都冇。咁同埋你即係你由始終就係話你黃生代表公司即係一味就係講話我公司點樣，我保障翻公司。消費者唔係，我明消費者，但係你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坦白講就係話呢部機真係我都係嗰句啦，你係真係啱先買嘅，你2萬幾蚊真係以一個合理邏輯嚟講，真係你唔會話2萬幾蚊，我唔會隨意，我係唔要我就要買嘅，你明唔明啊？你銀行大家都知嘅好多嘢，即係其實一般呢個 common sense 就係話，我俾得咁多錢2萬幾蚊買部機翻嚟，仲要自己分期供，唔緊要，咁我都係中意先買㗎嘛，呢個係一個問題啊嘛。因為香港呢個係自由市場，你真係你係有需要呢樣嘢你先會買，你唔會話中途我而家冇需要，就要退翻。你唔同你係咁樣，你而家呢個市場係咁樣，最緊要呢個 point 就係呢個問題啊嘛。唔係話保唔保障你，唔係話保唔保障客人先。首先話你個客人坦白講啊，我哋保障咧就係話有問題，即係攞翻嚟。我哋真係其實好坦白講，1點我4點都會叫我哋呢間公司叫做。咁點解唔可以用換重新可以真係坦白講，真係唔可以換台，呢樣嘢係真嘅。原因就係話，因為之前基本上我哋開咁多年啦，溫咗咁多年，嗰個體制係要咁樣行，公司個立方向係從來都要咁樣行。因為坦白講，
即係唔好假設你唔係一個客人，呢度咁多個客人，全部客人突然間有一日有個問題就話全部都要換盤，唔係即係點講？有個例子就係話，我哋如果全部都要換盤嘅話，好坦白講，我買呢部機翻嚟，我10日唔過10日，我第9日攞翻嚟玩第二隻，第3日攞翻嚟又玩呢隻，最終都係決定買翻換翻頭一隻。一個客坦白講嘥你好少時間，同時間有20幾個客，鏡頭又係一次過換，咁當然佢呢10日內一定會玩得好靚仔，即係用得好靚仔啦，叫做唔會化花啦。咁然後一次過嚟晒呢度換，咁基本上講俾你聽，坦白講，我哋首先就要開好多附帶條例喺後面，即係你當呢句咁樣啦，開好多附帶條例喺後面。而好多客亦都會話你冇限你換幾多次，冇限我換幾多款，咁變咗可能收85、72巴、24、70，我只要換翻同價或者高個價錢砌翻條數，咁就搞掂。咁有坦白講，有啲包裝係拆咗係開唔翻㗎嘛。咁究竟我呢件貨係退翻行，定係我自己立咗 bad debt 好咧？你了解翻呢樣嘢先啦。唔係我唔係唔想保障客人，我哋保障客人基本上係標準就係話部機有問題，我哋盡量會幫你換。有時有啲客人 over 咗10日，我會幫佢上翻行嘅，我哋會攞翻去。但係呢樣嘢就真係一個問題。部機我唔會攞咁嘅，你接收翻佢咯。咁呢張單同埋我聽日會去消委會同你傾，係冇辦法。OK。咁即係，但係你唔攞部機就冇得拗，即係你攞部機，因為呢我都會幫你 keep 住㗎。有你名同埋 OK，即係相對地有利啊嘛。